日本北陸地區嘅金澤其實好多嘢玩嘅，有日本嘅三大名園兼鹿園啦，又有歷史悠久嘅金澤城，仲有機關重重嘅妙立寺，同埋非常現代化嘅金澤21世紀美術館。所以嚟到金澤點可以嚟一日咁少啊？我哋由金澤車站出發，搭巴士嚟到兼鹿園，能夠被人稱為日本嘅三大名園嘅首位，佢梗係唔簡單啦。呢度喺1676年已經開始起㗎啦，經歷過多任嘅藩主不斷咁樣加建之後，足足起咗100幾年先至完工。而家啱啱後邊睇到呢個叫做輝襯石燈籠，人人嚟到都要同佢打卡㗎，因為咧佢喺個水上面嘅影又好靚啦，再配埋後邊嘅蓬萊島，景色就更加優美啦。兼鹿園有一個特點嘅，佢有7個出入口，喺邊個門口入都冇乜所謂嘅。總言之，入到去圍咗圈係咁行，你就一定玩得晒㗎啦。前面呢個就係霞之池啦，係園裏邊最大嘅池，充滿住亭台樓閣。嚟兼鹿園玩一定要抱住一個輕鬆嘅心情，慢慢行下，吸收下天地靈氣啊嘛。池嘅旁邊種滿晒唐奇松，係其中一個藩主特登喺琵琶湖嗰度攞啲種子過嚟種噶。冬天嘅積雪好易砸斷松樹嘅樹枝，日本人就整咗呢啲雪吊去保護佢哋。估唔到反而成為一個打卡嘅熱點添。喺庭園嘅旁邊，仲可以居高臨下咁樣睇到金澤市嘅全貌添。同兼鹿園相連嘅係誠信閣，日本人就視呢度為文化遺產，依家亦都係一個歷史博物館嚟㗎啦。定時會有唔同嘅展覽，有時間不妨入去睇下。可以睇展覽，亦都可以睇下古舊嘅建築。行下就嚟到呢個脊靈島啦。鳥居喺日本就成日見到，不過喺公園咧就真係好少見嘅。呢個島原來都有小故事嘅。脊靈呢個名係嚟自日本嘅傳說，一隻雀仔就教曉咗人類嘅3大必經階段：出生、結合同埋死亡。前邊呢棵係根上松。棵樹大到有40幾根樹根露咗出去地面，足足有2公尺咁高啊！所以大家覺得呢個係奇景嚟嘅。離遠望過去見到嗰個銅像呢，你唔好見到佢好似細細座咁樣，其實佢好勁噶，係第一座日本嘅人物銅像。佢係傳說中日本嘅大英雄武尊，佢試過扮女人勾引敵人，然後殺敵。又試過同敵人比武嘅時候，拎把假劍同對方交換，而成功殺咗對方。潺潺嘅流水聲，呢度就係瓢池啦。兼鹿園就係由呢個池開始，慢慢咁樣加建落去嘅。同兼鹿園相連，就咁過條橋呢，我哋就可以去到金澤城啦。首先，我哋要穿過石川門先可以入到個城嘅。一入到去，見到個好大嘅廣場，好多嘅草地。唔講，可能大家唔知道，其實金澤城咧已經燒咗好耐噶啦。而家見到嘅咧，其實係重建翻嚟嘅。個個嚟到咧都要喺我而家影相嗰個位置度打卡噶。呢座咁長嘅主建築，基本上就係金澤城公園嘅命脈嚟嘅。四周仲有護城河班圍。呢座咁靚嘅城池咧，就叫做靈路啊。當年梗係用嚟監視敵人用噶啦。中間呢個位置叫做50間長屋，係用嚟保管武器嘅地方。金澤城公園就免費入場嘅，仲可以走入城裏邊參觀。裏邊有好多畫介紹翻當年嘅歷史嘅，包括咗藩主出征嘅場面。喺50間長屋嘅左手邊就係橋爪門續路啦，主要從另一個角度去監視廣場嗰度嘅人。
玩完兼六園同埋金澤城公園，我哋又趕住去另一個地方啦。表面上睇佢係一座寺，實際上佢係一個秘密基地。雖然佢個名叫做妙立寺，但係人人都嗌佢做忍者寺。呢度已經唔再係基地，不過依然係咁秘密嘅。首先入去參觀必定要預約，仲要講到明裏邊係唔准影相同埋唔准拍片嘅。呢度唔算係旅遊熱點，但係我有幾 recommend 大家過嚟睇下喎。裏邊有好多 amazing 嘅機關嘅。首先就要講翻少少嘅歷史先。呢位叫前田未常係一個藩主，金澤係江戶時代叫做加賀藩，前田家族就係土皇帝。表面上佢哋臣服於德川幕府，但係幕府對佢哋就充滿戒心，所以規定佢哋嘅建築物唔可以超過2層啊。但係妙立寺表面上係2層，實際上係4層，其實再加埋夾層係足足7層嘅。點解要咁做？咁前田都要防範翻德川噶嘛，所以而家主要嚟睇就係佢究竟點樣由2層可以變成7層咯。由大門入去望落去，真係好似一個普通嘅寺咁樣嘅。呢個表面上係一個香油箱，實際上係一個機關嚟嘅。敵人行咗喺上邊嘅話，就逼白咁樣跌咗落下邊嘅啦。一睇就知呢度係一條秘道，通落去保鏢房嘅。表面上呢度一條樓梯，打開蓋又有另一條樓梯喎。望樓係用嚟發信號俾金澤城嘅，仲有一個神秘水井，據說係可以通去金澤城嘅喎。喺透光樓梯嘅後面，見到敵人嘅腳影就可以即刻懟落去啦。我叫呢個叫古惑的門，向右拉就逃出生天，向左拉嘅敵人呢就唔知去咗邊啦。中意睇呢啲機關處處嘅人，值得過嚟望下啦。金澤21世紀美術館可以話係日本近年最受歡迎嘅美術館嚟嘅。我做乜嘢喺度跑嚟跑去？我咪諗住由江湖時代跑返去21世紀啦。有咩感受啊？有咩感受？無聊。我唔知，我自己睇唔到個顏色嘅，其實咁裏邊其實真係一個圈嚟啫嘛。美術館裏邊最出名嘅係呢個叫泳池嘅裝置藝術。喺泳池上邊望落去，見到池底啲人可以喺度自由行嚟行去咁樣。喺池底嘅人望翻上嚟，就好似動物園裏邊啲動物咁樣俾人參觀緊咯。提提大家，如果想落池底嘅話，一定要預早訂票啊！手快有就手慢冇，好難訂啊！起碼我就係訂唔到嗰個咯。話明叫21世紀，呢度嘅展覽大多都係一啲當代藝術嘅作品，好多藝術嘅表達方式我之前都冇見過嘅。所以我成日都話金澤係一個傳統同埋現代結合嘅城市。呢度好多展覽都係永久性嘅，就免費入場，只有啲特定嘅展覽先要另外俾錢嘅啫。美術館裏邊有一間好正嘅 cafe， 睇下呢個甜品幾正，下邊係 crème brûlée， 上邊係紅酒煮梨，呢個配搭非常之新穎，但係又好好味喎。金澤真係一個好值得嚟玩嘅地方，景點上邊就非常之多噶啦，有兼六園、金澤城、妙立寺啊，仲有咩話？東茶屋街啊！加埋呢個21世紀美術館，玩2日都玩唔完啊！而且金澤仲有真係好多美食噶，海鮮啦、居酒屋啦，我慢慢喺下一條片再同大家介紹下。